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做翻12條啦，咁就寫翻日記簿先咯。因為呢度我就唔做 A 啦，A 就都有啲中午嘅就上堂做過啦，咁我哋就做翻係啦，做翻 P 度啦。咁就第二個 point 開始，消化日記補多計。咁講咗啦，頭先做過日記補多計嘅話，補多計就寫翻係要扣翻個消課啦，所以消課係減啦。咁對應嘅一定係暫記嘅，帳啊或者補多計都係咁樣寫，3480，跟住第二個 point， 呢度唔使寫損益表嘅，係因為佢上高冇要求。第二個位，好第三個位啦，就係扣退寫咗喺消退嗰度，所以又係咁樣啦。主角係扣退，跟住寫消退，所以總之就係扣退嘅嘢做錯咗啦。咁正常剔就係扣退啦，就喺泰嗰邊啦，835。咁我呢度就係寫翻係應付啦，835。但係做咗啲咩咧？就應付係冇錯噶啦，但係咧就寫咗消退385。咁呢度就寫翻執翻個暫記入去，就係1220，所以就 reverse 翻去啦。暫記1220，之後應付就查啦。之後咁你就寫翻個消退 reverse 翻去啦，將消課退回385，跟住扣課退出835。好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之後下一個 point 啦。咁咧，佢講到明啦，佢為所有設備咧計算咗2019年嘅1年嘅折舊，即係佢無論咩設備都做咗啦呢樣嘢。但係原來有個設備咧係7月1號買嘅，見到佢特登講埋仍然使用咧，即係其實有滾滾㗎啦。即係呢樣嘢咧，睇下先，2015至7月1號，去到我哋試下去到今年年頭先啦，即係2018年10月3號嘅話咧。你會發現呢度咧應該有3.5年嘅，即係其實今年咧最多咧，因為25% 嘅話咧，即係其實係折4年，咁今年最多折多0.5年嘅啫。所以折咗0.5年嘅話，所以我哋今年就會，但係又唔想嘅折咗成年喎，所以我哋折舊就折多咗啦，所以減翻折舊費用減翻寫喺泰嗰邊，你啲折舊減加寫喺減嗰邊，就寫翻係。呢一個數12萬乘翻25%，再除以2，因為半年，所以就係等於15,000。好，就係咁多。跟住第2個 point， 佢而家銷售或退回一批成本為45,000蚊嘅貨品，接受咗呢批貨之後咧，就60% 之後咧，按呢度無厘嘅銷25% 銷售俾客戶。咁呢度複雜嘅。首先佢話啦，上述事件都未記錄咗，兩個都係賒銷嘅。首先我處理咗呢件事先，終於接受咗呢度先。接受嗰個貨品嘅60% 嘅，但我哋冇 mark 低到，所以我哋就應該寫就係寫我哋有貨品多咗啊嘛，即係我哋燒咗，我哋扣咗貨啊嘛，所以就寫扣貨啦，冇 mark 低到。而對象就係應付貨款，就係嗰45萬嘅60%，所以係227000。45000嘅20% 啦，因為60%啦，因為接受60% 啊嘛，所以扣貨扣呢60% 啦。之後佢即刻將嗰啲貨品咧轉手賣翻俾人，仲要係毛利額咧係咁多，係25%嘅。你要理解就係永遠都係毛利率就係點計啊？就係售價乘以1減25%，就等於佢嘅成本啊嘛。
所以知道成本就係27,000啦。咁你計翻出嚟售價就係幾多呢？就係36,000啦。所以貸就貸銷貨36,000，借就借應收36,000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跟住做埋最底個 point 啦。好，最底個 point 就係咁，你有9萬啦、29,000啦、1萬啦。咁你話咁咪直接乘咪得咯？但係第一樣嘢先，佢已經折咗2% 啦，即係佢唔小心將呢度咧用呢個數應收呢個數乘2% 計外帳。第二樣嘢就係咧，佢決定用應收嘅呢個 percentage 去計，即係佢用錯咗本身。咁跟住咧，重點所在呢度點樣處理咧？你話咁咪繼續計咯，要睇下個分別先咯。唔係一樣嘢嘅，你要搞清楚就係當你要自己提醒自己，就係當你處理應收呢啲嘢咧，特別計埋佢準備嗰陣咧，佢呢個應收咧唔係佢表面提供俾你咁啱㗎。因為佢提供俾你嗰陣咧，佢唔知係佢有錯㗎，佢咪搞翻佢啲錯，除非佢講到明。咁講到明咧，你就要理解就係有啲錯係佢要整走翻嚟嘅。呢一個36,000，啱啱做完嗰36,000，其實要喺度減翻走㗎。咁你又減邊個啊？咁佢10月30號先買咗件貨翻嚟，咁正常嚟講佢都即日就即刻賣咗佢啦，轉手賣咗佢啊嘛。所以佢少於31日嘅，所以就減翻36,000。之後仲有啲咩要處理咧？sorry 係加翻36,000，因為應收係加 ，sorry 佢寫借加。如果呢度睇翻嘅話咧，你可以發現咧就係、是、第2個 point 咧，呢一個位咧，係咪呢個位？第3個 point， 呢個頭先我哋冇做到啊，但係如果你睇翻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呢一個嘢咧係彈票，所以應收咧係又多翻少錢，因為本身係欠帳我哋3個月嘅本身已經，所以佢超過60日。就加翻個56970，所以呢度個數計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計翻啦，條式就係咁樣，乘以1%，再加29800，乘以3%，再加1萬，再加56970，乘以10%。好，計完個總數之後咧，你呢度咧就會計到120加894加6697，就係850日。咁咧，第二樣嘢就係咩咧？我而家我個應收要850日嘅，咁但係佢本身計咗幾多咧？佢本身就係用呢個數129,800乘2%，所以本身佢計到咧就應該計到係2596嘅，但實際嘅數應該係850日嘅。所以佢哋個差距就係我哋而家要搞個外帳準備啊！外帳準備太少啦，好明顯，需要加翻啲，所以外帳準備就喺佢嘅減價度。咁外帳準備如果要喐動嘅話，佢孖過邊個啊？就係壞帳咯。所以佢哋寫一樣嘅數，咁就係差距。咁你計翻落咧，就應該計到6255嘅，6255。好，咁就做完呢度啦。